大家好，我係貓哥啊！嗱，今集我哋呢一部 GTR 咧，之前已經講過一部啦，藍色嘅啦，今次呢部就係紅色嘅，咁係呢個 Tomicara 嘅 Outset 啦。咁其實如果有玩開 GT 賽車嘅話咧，喺第二同第三集入面咧，係其中有出現過呢架車嘅。咁我哋今集咧就嚟睇下呢部車究竟有啲咩特別之處啦，同埋佢同一般嘅 GTR 咧有咩唔同啦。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我啦。Tomicara 嘅創辦人咧 Yoshikazu 同埋呢個 Kikoyo 嘅，成立喺1968年嘅一間汽車改裝公司啦。咁其實佢哋嘅改裝理念咧同 Top Secret 好似嘅，都係傾向改裝性能而聞名嘅。咁啊，尤其佢咧後期改一啲風格咧，都令到大家非常之深刻啦，一眼就睇得出佢嘅作品啦。咁呢一間車改裝車廠咧，一開始嘅時候都係去為賽事而去開發套件嘅。咁啊，隨住時間嘅洗禮之後啦，咁佢哋亦都擁有咗獨特嘅設計風格啦。咁更加喺90年代尾咧，佢哋亦都專注喺蘇巴魯同埋日產嘅。咁啊，推出更加多唔同強化嘅組件啦、零件啦，以及一啲空氣動力學嘅套件啦。最後更加衍生出佢哋一啲特別嘅版本，包括有呢個 Tomicara 嘅 R 啦，同埋 Tomicara 嘅 ZZ。咁亦都有今次呢部 Outset 啦。咁喺外形上面，當時嚟講亦都係喺汽車圈入面攞到好大嘅關注同埋迴響啦。咁啊，大致就係咁啦。咁我哋一齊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咁大家咧見到呢一部車啦，咁其實一嚟到咧已經係相當之吸引啦。佢嘅外觀上面啦，再加上呢個 Tomicara 呢個字啦，非常之醒目啦。嗱，我自己咁睇啦，我當年咧玩呢個GT 賽車嘅時候咧，我仲記得佢係一架白色車身配上金色字嘅，非常之特別嘅，而且一部好鬼快嘅車嚟㗎，遊戲入面。咁啊，講多少少啦。咁其實呢一款Tomicara 嘅呢部 Outset 咧，係基於呢個 V-Spec 2而改裝而成嘅，最大馬力已經去到500幾匹㗎啦。咁啊，非常之特別嘅嘢咧，就係佢後面嘅好 eye-catching 嘅一個巨型尾翼啦。咁啊嗱，呢一部車Mini GT 咧係選用翻當年2001年版本嘅一部車啦。咁啊係一部紅色嘅。咁啊車身嘅噴漆方面啦，就用上咗一個好基本嘅素紅色嘅效果啦。咁我會由頭講到落尾嘅。咁我哋先從車頭個方面講起啦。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啦。嗱，咁其實咧，成架 Tomicara 嘅設計上面咧，驟眼睇就好似同差唔多嘅嘢一樣啦，即係同普通版本啦。咁但係其實咧，大家先從第一個真車圖片可以睇到啦。咁其實咧喺水箱嘅呢個水箱當然就係非常之巨大啦。咁但係值得留意嘅係兩邊嘅一個進氣網嘅呢一個位置咧，其實咧佢有渦釘啦，咁但係因為始終縮到咁細嗱，其實咧係睇到啲釘釘嘅，咁但係咧佢呢個位就冇做到上色啦，咁但係當然指揮燈嘅位置呢個少少嘅霧燈設計咧，依然都係有保留到嘅，非常之唔錯啦。另外值得留意嘅部分係咩咧？頭鏟嘅部分咧，喺頭鏟嘅設計方面咧，亦都突出到係適中嘅。佢採用咗兩邊突出而中間凹落去嘅設計啦，而呢一個位亦都直接伸延至去到左邊嘅呢一個位置嘅。咁啊嗱，頭燈嘅部分亦都唔需要多講啦。咁喺通透度嚟講，亦都係同之前嘅作品亦都相若啦。咁啊，另外值得留意就係 Tomicara 非常之醒目嘅，只係一個鬼面罩嘅部分啦。呢一度亦都有細節咁樣保留啦。咁最後當然車窗嘅部分啦。嗱，大家又會問我嘅，其實如果大家有上網 search 圖片咧，會發現 Tomicara 咧其實係有另一款咧好特別嘅開窿頭冚嘅。咁啊，點解佢會用呢款？因為2001年嗰款咧，嗰部紅色嘅 Tomicara 呢部 Outset 咧係紅，即係用翻原裝冚，但係大家咧就唔好去覺得佢好普通，其實咧真車嚟講咧，呢個係一個全碳纖嘅，呢一個部分碳纖啦，頭板板亦都係碳纖嚟嘅。咁啊，大致係咁。其實咧Tomicara 係有一啲好招牌嘅嘢，咁但係咧佢整體上咧亦都想盡量去保留翻原裝嘅味道啦。咁啊好啦，我哋嚟睇下車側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側嘅部分啦，咁其實咧整體嚟講咧，成個車側嘅部分亦都係大致還原翻，即係保留翻原裝嘅 V-Spec 2嘅呢個 GTR 嘅設計啦。咁你話有咩特別地方咧？當然就係少少嘅呢一個由底伸延得出好輕微嘅，大家同車側嘅部分見到嘅一個少少嘅側裙位置啦。咁呢一啲位置就好特別嘅，佢係呢一個位置係凹咗落去，但係一路伸延至
呢個出邊咧就會有少少凸起啦，咁啊非常之特別嘅。咁啊鎖匙窿啦，亦都有啦，咁呢啲亦都有去做一個少少嘅點綴啦，喺車門位置啦。咁啊嚟到尾部嘅位置，尾沙板嘅位置咧，咁亦都有一份嘅嘢，呢個係咩咧？其實係一個尾鏟嚟嘅，即係尾擾流啦呢一個部分啦。咁呢度咧亦都係有俾翻你嘅，咁佢咧就好得意嘅，佢用咗一個一體成型嘅設計啦。咁但係咧呢度轉頭係先講個車尾嘅部分啦。咁大致嚟講咧，個整體咧亦都係比較簡約嘅。咁 Tomicara 嘅位置咧，個銀色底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個印刷上面咧嗰個無論喺嗰個灰色同銀色嘅漸層位置咧，亦都係醒目嘅，係啦。咁比較簡單啲啦，同之前其實有啲似 Top Secret 嘅。大家咧，如果大家睇咗我嘅影片，就會發現，Top Secret 嘅設計風格都係傾向於改裝性能方面啦。外觀上面咧，可能佢除咗係頭同尾有少少改裝之外咧，車側嘅部分咧都會盡量去保持翻佢哋車身嘅嘢，就唔會話搞咁多嘢咁樣咯。所以每一個改裝牌子咧，佢哋都有啲好招牌嘅嘢，但係有啲咧就傾向空氣動力學啊，傾向外觀啊，但係有啲咧就傾向翻去主力嘅性能咯。咁佢哋就係負責係真係專業喺一個機器上面啦。咁嗱，講多少少啦。如果大家有翻咁上下資歷咧，有一款機器咧有個匠人個匠字咧，我記得就我唔係好記得。如果有錯請更正，我記得係佢哋嘅，係啦。咁大致係咁啦。咁我哋又講下車尾嘅部分啦。嗱，鏡頭係一轉啦，我哋喺睇車後面之前咧，我哋再試一試啦。其實咧有一啲網友啦，咁亦都有即係幾好嘅提議啦。咁就話喂，睇下架車係咪真係推得喐嘅。咁我而家咧示範下啦。咁其實整體嚟講咧都算暢順嘅，因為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推車啦，因為始終就咁樣啦。大家可以見到其實都算流暢嘅。咁當然啦，我係啱啱裝嵌完啦，咁都唔錯嘅，都順滑嘅。咁啊大致係咁啦。咁我哋再睇下車尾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尾嘅部分啦。嗱，第一時間咧，我哋先講下張餐台先啦。張餐台咧係採用咗一個斜嘅一個方法去做一個表達啦，用一個兩段式嘅，咁啊非常之特別啦。值得留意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喺兩邊餐台上面嘅一啲我哋叫做車側嘅一啲窩釘位置啦，係有精準咁樣還原到嘅，呢度值得一讚嘅。咁啊嚟到車尾嘅部分啦，咁佢嗰個橫嘅呢一個膠件上面唔會話出現任何嘅彎曲啦，或者係有出現熱縮膠嘅情況，即係好似有少少唔工整嘅感覺啦。呢個位置係睇落去順滑嘅。咁啊嗱，整體嘅車尾部分其實都係同原裝係好似嘅。咁啊，即係你話有咩特別地方呢？當然就係下面車底部呢個位置啦。咁其實呢，我又覺得好奇怪嘅，點解佢唔用翻 Top Secret 嗰一款呢？落一塊片，即係一塊片一片過，咁令到整體嘅立體度會更加之靚啦。咁啊，而家咧就用咗個一體式嘅設計咯。另外最後一樣嘢啦，車頭嘅四盞燈亦都唔需要講，非常之醒目啦。咁嗱，講少少啦，我自己我之前話我買咗3部 GTR 咧，佢呢個位咧係冇任何損位咧，我已經爆爛咗。但係我而家諗緊點樣補救，即係如果大家有啲朋友有玩開改裝，不如俾我啲建議點樣可以修復呢個位啦。我真係諗唔到點做，係啦。咁啊，最後一樣嘢啦，Tomicara 嘅 R 咧呢個字非常之醒目啦。頭冚鎖係啦，終於見到一個尾冚鎖啊，車尾箱個鎖亦都有保留到嘅。咁呢啲亦都係佢哋嘅細心位置啦。咁好啦，嗱，咁其實咧又咁講啦，整體成個車型嚟講，即係今集係比較簡短啲嘅，因為始終佢喺外觀上面，你話佢好標誌性當然啦，咁但係佢喺內部嘅結構嚟講會更加之多咯。咁我哋就冇辦法啦，因為始終我哋主要都係講下關於車仔嘅外觀嗰樣嘢啦。咁如果佢開到冚有機器咁嘅，都會講啦。咁但係咁佢唔係真車嘛，係啦。好啦，咁我哋又打開嚟睇下內部嘅結構部分啦。好啦，嚟到內籠嘅部分啦。咁其實整體嚟講咧，嗱，大家一定會問我，喂，你點解唔整顏色㗎？點解純黑色啦？嗱，我係真係本身有諗住整嘅時候咧，我真係翻查資料咧，2001年呢一架紅色版本嘅 Tomicara 嘅呢架 Outset 咧，係用全黑籠去表示嘅。咁但係藍色、黑色以及我見過有部白色咧，佢哋會變咗係白紅色啦、紅黑色啦，以及一個全灰色嘅設計嘅。咁我
嚟到紅色就會保留翻喺嗰個黑色嘅部分啦。咁喺整體嚟講咧，咁其實你話佢大致上面嘅紋理細節咧，的而且確係有盡量去保留到GTR 原裝。其實佢喺內部嘅結構嚟講係真係比較簡約，還原翻原裝個樣就算㗎啦。你話唯一特別嘅就當然係儀表板嘅位置啦，都會變咗白色標板嘅。咁啊大致係咁啦。嗱，整體嚟講都唔係好差嘅呢個內籠嘅設計，即係我講緊係佢哋嗰個設計啦，而唔係佢嗰個質素啦，即係唔係話 Mini GT 嘅質素，係嗰個車身嘅設計就比較簡約啲嘅。係啦，咁好啦，我哋又講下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咧，我會俾佢6分啦。咁啊，整體嘅車身質素啊，無論喺顏色以及細節上面咧，同過往嘅 GTR 嘅版本亦都相若啦，亦都唔錯啦。咁但係當然啦，如果喺細節嘅配件上面咧，可以再多少少咧，就可以令到整體嘅成個質感咧有大量嘅提升啦。咁啊，最後咧亦都期待佢哋之後會出一啲白色或者係藍色嘅版本啦。咁啊，好啦，我哋去做總結啦。咁大家咧已經睇晒成部車啦，咁其實正所謂 GTR 咧都可以話係整個2023年都算係一個比較百花齊放，好多唔同牌子都有出嘅一款車啦。咁啊，無論即係亦都衍生出好多唔同嘅版本啦。咁今次 Mini GT 亦都揀咗一個咁特別嘅牌子去出啦。咁啊，其後咧我哋會再開啲咩車咧？暫時未知住啦。咁但係就如果有嘅話，我亦都會拍俾大家睇。咁啊，真係唔好意思啦，大家已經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咧，其實已經都係呢架車出咗大概過兩個禮拜。咁但係我都講過話，我考試啊嘛，咁啊講少少 update 啦。咁真係下個禮拜咧就真係考啦，最後一個考試啦。咁完咗咧，咁就應該所有嘅拍攝嘅開箱咧都會係變翻正常嘅。咁啊嚟緊 update 翻少少先。咁啊即將嚟緊9月尾咧，就會有呢個香港車仔展嘅2023啦，咁我到時候亦都會現身嘅。之餘呢，我亦都準備咗一啲嘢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啦。咁啊，記得要留意啦，我到時會開一集嘅。咁啊，係啦，大致係咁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